格力電器你就聽過啦，咁格力地產你有冇聽過啊？其實格力地產咧係格力集團分出嚟一個獨立板塊，亦都係屬於上市公司嚟嘅。咁我哋依家睇呢個項目咧，落樓就係呢個1.6萬平方米嘅海岸公園。呢個海岸公園配套有籃球場啦、網球場同埋露營勝地嘅。我哋再往身後邊行前少少咧，係一條非常之長嘅海岸線。咁呢條海岸線咧係從呢度直接連通到拱北口岸嘅。咁每逢禮拜六日咧，其實呢邊咧呢個海岸公園係人山人海嘅。嗱，好似我身後邊呢啲攤位咧，其實每到星期六日咧，都係有攤位喺度擺住有嘢食嘅。嗱，呢個牛肉串啦，鮮切牛肉串。咁再往前少少行，我哋睇翻呢邊，我身後邊咧係露營勝地，我哋過去睇下先。我哋依家咧就行到咗呢個露營勝地啦，咁睇下個位置係點樣先。嗱，可以見到我身後邊，咁啊今日係禮拜五啦，所以人係會少啲嘅。咁到咗聽日咧，就真係人山人海噶啦。依家咧就到咗呢個網球場啦，我哋入翻裏面睇下先。呢度就有寫到咧，呢度係高新區嘅網球訓練基地嚟嘅。咁入翻裏面睇下先。其實有人喺度玩緊嘅，非常之大，非常之乾淨嘅。再往前行少少啦，我在珠海很想你。嗱，海岸線我哋就到咗啦。呢條海岸線咧，其實亦都被譽為情侶北路，經翻情侶南路咧，可以直達到拱北口岸嘅，全程無阻。咁睇翻今日天氣咧，其實係非常之曳嘅，但係個海水咧亦都係非常之濁嘅。如果天氣好情況之下咧，喺呢度可以見到深圳前海同埋香港大嶼山嗰邊嘅。我哋依家咧就到咗呢個格力海岸自帶嘅商業步行街。咁後邊咧可以睇到，其實係非常之宏大嘅呢個配套。佢一共係由5層造成嘅，每一層都有唔同嘅規劃嘅。咁陣間咧，我哋都會跟埋個鏡頭過去睇下成個配套係點樣嘅。我哋就過到嚟咧格力海岸自帶嘅商業街。咁首先呢邊見到有 KFC 啦，咁仲有咧我身後邊有星巴克，係星爸爸喺度嘅。係，再往前睇下仲有咩先？我見到有華潤萬象旗下嘅品牌啦，樂購啦，樂購超市啦，係咪？我哋咧跳過咗2樓就直接上翻3樓，可以見到咧3樓成層咧都係做咗圖書館嘅。咁再上翻4樓咧就係電影院嚟啦。其實整體嚟講，配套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即係可以滿足晒成個格力海岸、成個屋苑、成個小區嘅配套嘅。咁我哋依家處於呢個係室內嘅，行翻前面咧，仲有室外嘅商街嘅。咁啊，過翻出嚟先。哇！呢個開放式嘅商業街區，嗱，可以見到呢邊咧，其實做得幾唔錯嘅。前面我見到有小米啦，小米專賣店啦。睇翻後邊，我哋再往前行下先。呢個咧亞洲食飯公司，咁啊犀利咯。咁呢一條街咧都係飲飲食食嘅，特別係晚黑咧會非常之熱鬧，每一間店都已經開晒噶啦。咁包括呢條步行街呢個商業街區咧，係可以滿足晒成個格力海岸項目嘅所有需求嘅，食飯啦、行街啦、買嘢啦，乜都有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唔需要擔心話住喺呢度會唔方便嘅。
嗱，海岸公園就睇咗啦，咁呢個商業步行街咧，亦都睇晒啦，衣食住行樣樣滿足晒你哋。咁依家咧，我哋直接上翻去售樓部，睇下我哋依家在售嘅單位，聽講仲要係180度嘅超大天幕海景房。嗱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依家直接上翻去售樓部先。